糊塗感情永不老。我成日都話，我頭先就話糊塗得嚟就好似我啲頭髮咁。有啲人問到我啲頭髮巨蟹座，都唔知點解會睇塔羅牌會問人哋個頭髮型嘅咧。我冇髮型㗎，我就而家喺度追求緊。如果馬拉松咁瞓24個小時，我最中意係咁樣。如果瞓到24個小時嘅話咧，咁個頭髮係最靚㗎啦，乜都唔使喐就最靚。巨蟹座呢個就係糊塗，我嘅糊塗感情啦，所以永不老㗎。你嘅第一張牌 Wheel of Fortune 睇下係咩？咁 Wheel of Fortune Sagittarius 嚟嘅喎，火牌嚟嘅喎。咁會唔會有一個射手座嘅朋友會喺你呢個5月出現咧？會唔會就係你呢個巨蟹座同射手座嘅好火熱辣嘅感情永不老咧？糊糊塗塗咁就永不老咧？梁漢文嘅歌我寫嘅好開心，好好聽，我覺得。嗱，你啲牌唔出啊，巨蟹座，我想睇下你點樣糊塗法，又想睇下你點樣永不老法，但係出啦 ，focusing is key。咁你就5月你要焦點正確啲，校正你個正確嘅焦點。因為如果你個焦點正確咧，你呢件事就行得好快，因為你有個幸運之輪。但係你要推喎，幸運之輪如果唔推佢就唔喐或者向後咧，咁就仲大件事啦。你焦點正確咧，無論係唔係 Sagittarius 嘅原因咧，你都會好似呢個 Knight of Wands 你睇行得幾快。呢個騎士就唔係講玩嘅，非常之有動力嘅，同埋都幾花花公子下㗎。但係即唔係一定為壞嗰隻花花公子嘅，因為佢有動力啊嘛，佢有激情啊嘛，咁咪辣着你咯，或者辣着其他人咯，或者係你就係嗰個佢啦。Judgment 判決，你睇下，哇！10號、20號牌你都攞晒，兩隻火牌，呢個係 Aries 牌嚟嘅，白羊座牌。因為你仲有個底牌就係有 Tower，哇！仲有傷心牌、愛人牌，我都攞晒佢先，俾你睇下。你幾烽火晴天啦！你呢個2025年嘅5月，因為你有一個咁情塔嘅騎士。好消息嚟嘅，就係可以重生嘅好消息。但呢個重生好消息可能就係要經過一個塔嘅跌落嚟嘅狀況。睇下呢個 Tower 係又係火牌，你全部火牌，即係呢個劍牌唔係火牌，因為劍牌就係劍牌，就即係風牌，即係 air。然後你 Lovers 6號牌啦 ，Gemini 啦 ，Air，你完全喺空氣同火裏邊咧，哇！你唔精彩，空氣同火就令到個火越嚟越大，越嚟越大，因為嗰啲 oxygen 嗰啲氧氣就供應呢個火，令到佢燒得砰砰聲咯。咁所以佢叫你 focusing is key。當你個火燒得咁勁嘅時候，又有濃嘅煙嘅時候，你好難焦點噶啦嘛。你焦點唔夠正確嘅時候咧，你就可能會做錯事啦。而家就係啲牌叫你唔好做錯事，宇宙叫你唔好做錯事，因為你今次呢件事係大件事嚟嘅 judgment 嚟嘅，係最後啲判決嚟嘅。呢件事可以令到你感情永不老嘅，係一件好靚嘅事嚟嘅，靚到不得了嘅，靚到不得了。而你可以離開你啲傷心事。喺有咁嘅狀況底下咧，如果你唔掌握住呢個塔嘅跌落嚟，然後焦點正確啲啊，你呢個燒咧，呢個燃燒咧就好黃啊，好白費，燒嚟做乜咧？如果你唔掌握呢一個燃燒，係令到你個人生會更進步、更好，令到你呢個感情永不老，令到你更開心，好似呢班呢個家庭咁好開心咁樣，一個重生嘅力量裏邊去活得更精彩。你有呢個幸運之輪，你唔該你退啦。當我都好推我啲頭髮凌亂到可以同陳奕迅比，點解你唔用佢首幸福之輪？咁呢個就幸運之輪啦。總之好相似嘅能量去推到你哋嘅糊塗感情永不老。恭喜晒巨蟹座！